我就好少會行到咁入啦，因為見到有好多朋友喺嗰一邊咧做緊清潔啦，40幾個朋友，咁我就終於可以行到嚟石排灣嘅盡頭啦。咁其實呢一啲網就係一定要清嘅地方啦。咁膠垃圾個嚴重問題咧，往往都唔係大家咁容易睇到嘅，就係佢哋會嚟咗呢一啲嘅地方啦。咁希望一陣清潔完嗰邊咁比較安全嘅沙灘，我就會揾啲朋友過嚟呢一邊做清潔啦。咁大家可以睇睇呢一邊嘅情況，係啦。咁就係入晒去啲石罅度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嗰度入邊都仲有好多膠樽同埋發泡膠嘅。咁唔知點解會有好多鞋底同埋鞋啦，亦都有大量嘅膠樽啦，真係。所以成日都叫大家唔好再飲膠樽啦。跟住有一紮嘅發泡膠纏住喺呢一度，係啦。其實入邊都仲有超級多啦。擺埋一邊先，睇下呢度，哇！咁呢幾個究竟擺喺度做咩咧？係啦。跟住然後除咗呢幾個啦，有好多呢啲咁恐怖嘅火機啦。跟住我哋其實深入去睇，其實係真係無限咁多嘅發泡膠，仲有一啲河道啦。咁其實你見到個海面都真係好恐怖，好恐怖同埋好恐怖，我都唔知講乜好。咁其實呢條路就係行返去頭先我哋嗰一邊去做清潔。大家睇下呢條河，呢度係邊度啊？呢度係南丫島，點解會咁樣？真係好恐怖呢度，所以真係希望大家少啲用膠啦。嗰邊係好多人好辛苦咁樣去清潔緊個垃圾，但我完全冇諗過行到嚟呢邊係延綿到石排灣呢邊，去到嗰一邊嘅盡頭，都係咁嚴重嘅情況。咁其實大家如果平時都減少用膠嘅話，呢一啲垃圾未必會出現喺呢一個位咯。